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一個臘味飯嘅，好簡單，好快食得噶啦嚇。過年咧，如果你諗唔到食乜嘢咧，整呢一個大家分嚟食咧係好開心噶。今日咧仲會教你整埋呢一個煲仔飯豉油噶噃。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啦！首先咧，我哋搞咗個煲仔飯豉油先，因為咧佢係需要少少時間去煮嘅。材料在此。OK 好嗱，咁啊，首先咧，我哋有啲嘢要切切剁剁嘅，咁啊就包括呢一個蒜頭同乾葱嘅。不過咧，我哋就唔使切得咁誇張嘅嚇，輕輕咁切一切佢得。你可以分佢試解都 OK。好，蒜頭攞多個碟先，因為咧分開做嘅。好，跟住咧個葱咧，我哋又唔使搞咁多嘢嘅噃，葱白啦。切齊整啲咁樣，你自己開心啲咁解嘅啫。OK， 好，個豉油要切嘅嘢咧，經已搞掂噶啦。我哋煮咗個豉油先。好啦，我哋咧就揾個煲仔咧去煮呢一個煲仔飯醬油。Of course。好嗱，灑啲水，即刻蒸發晒，即係熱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創一個好邪惡嘅嘢，豬油。Woohoo！其實咧，點解啲煲仔飯醬油咁好食咧？除咗嗰個糖之外咧，就係呢一樣嘢啦。當然你唔落豬油咧都 OK， 咁落翻普通嘅植物油都得㗎。但係如果真係想好味嘅，就要咁做㗎啦。好多人問你個豬油喺邊度買㗎？我喺啲大型連鎖超市係買到嘅。好，個油經已熱咗，我哋就放啲乾葱落去先，跟住放埋個葱段一齊爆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你可以熄一個慢火去爆一爆佢，因為咧我又唔想佢太燶嘅。好啦，蒜頭，咁你爆咗嗰啲乾葱同埋葱咧，大概30秒到啦嚇，咁你就可以落埋個蒜頭一齊爆啦。嗱，呢一個咁樣嘅次序咧，我係用呢個慢火去做嘅嚇。咁當然，如果你中意再香口啲嘅、燶啲嘅，咁樣你咪用翻中火咯。咁啊，但係咧，我想要個味道啫。咁我又唔想佢太燶嘅，因為咧蒜頭一燶咧又苦啊嚇。咁啊當然你可以拗，喂，咁啊遲啲落蒜頭咪得咯。你又啱喎。所以其實煮嘢咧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嘅。咁啊你揾到一個你自己中意嘅咧，咁就最 perfect 啦。好啦，爆到咁上下咧，我就落一個八角啦，少少嘅啫。OK， 又爆香下佢先。咁點解我會用呢一個慢火去做，唔係大火去做咧？就因為我想嗰啲乾葱啊、蒜頭啊同埋啲葱咧個味道落咗落個豬油嗰度。如果你大火嘅話咧，佢好難逼出嚟，佢好快咧就燶啊，啲細胞收縮啊，就出唔到啲味落個油度啦。咁樣嘅方法咧，我就覺得咧係會更加香嘅。係咯，你自己諗下咯。不過你跟咗先啦，跟咗先嗰個感覺，你覺得中意嘅咪繼續咯。繼續係細火㗎嚇，咁我哋咧爆到咧嗰啲乾葱咧開始半透明咯，而你咧亦都可能聞到啲八角嘅香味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落冰糖，都係繼續細火嘅。嗱，而家咧我係要炒到嗰個冰糖咧，盡量溶晒佢啦，盡量啦嚇，唔使一定嘅。OK， 嗱呢個咧你就要睇實啦。如果你咁做嘅話，因為咧佢好容易燶。好啦，一半到啦，跟住咧我就會落呢一個老抽、蠔油啊。然後咧加水啦。咁而家咧你喺度咁樣去攪下佢啦。咁啊點解咧？就因為咧我想攪勻勻嗰啲未溶晒嘅冰糖嘅。好啦，咁啊等佢煮滾翻，好似而家咁樣之後咧，我哋就會較呢一個最細嘅火啦。咁啊然後咧俾佢咧大概煮10分鐘，10分鐘到，跟住冚蓋熄火，由佢喺度焗，等嗰啲味道再散落嗰個豉油嗰度。OK， 擺埋一熱鍋，由佢喺度就得㗎啦。個汁就煮緊，我哋咧搞下啲臘味嘞噃。咁啊，今次咧我哋就用咗3款嘅，咁啊非常之普遍嘅一個啦。呢個有臘肉啦，跟住有臘腸啦，同埋潤腸嘅。潤腸咧，因為太嫂好中意食，咁於是乎咧我加落去，你就唔需要加㗎嚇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搞嗰啲繩先。呢個咧喺街市買嘅我，所以咧佢就掉咗喺度，咁要拆翻啲繩先。好啦，臘肉咯喎。我想問下你，或者你問下你自己啦。你嘅臘肉，如果你煮嘅時候咧，你係咪就咁洗下佢啊？跟住就切，然後就劈落去個飯度煮咧？如果係嘅話咧，
你以後唔好咁咯，知唔知啊？因為咧臘肉咧其實係生㗎，OK？ 所以你要煮咗佢先喎，知唔知啊 ？OK？ 洗乾淨咗，跟住仲要煮佢先，得唔得 ？OK？ 嗱，我而家咧呢一個咧就要洗一洗未洗㗎嚇。好，洗少少，臘腸、潤腸都要洗一洗。好啦，咁洗完之後你就話喂係咪搞掂啦？梗係唔係啦。嗱，臘肉咧我哋要處理下嘅，你會見到咧有一層皮呢一個臘肉咧，我哋就唔要㗎咯噃。點解咧？就因為咧好韌嘅，咁我哋咧就揾把刀順住嗰個皮層嘅方向咁界咗佢。好明顯我斜咗啦呢度，冇辦法啦，就係咁啦。界咗出嚟之後 ready 㗎咯噃。OK？ 呢塊皮咧我都要講，有啲人話哇係咪攞嚟喺第度用㗎？唔係啊，抌㗎啦。嗱，跟住咧嗰啲臘肉臘腸咧，其實生㗎啦嚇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要煮一煮佢嘅。咁啊兩個方法㗎嚇，一個咧就係烚 ，which is 快啲啦；另一個方法咧就係蒸，咁啊耐啲嘅。咁有啲人咧就會覺得烚咧烚咁咪走晒啲味咯。其實咧嗰啲臘肉啲味好重嘅，你烚一烚佢咧，我自己覺得啦嚇，嗰啲鹹味仲冇咁強添。which is 咧，我覺得係好啲嘅。蒸咧都得 ，OK？ 兩個方法你自己揀啦。今日咧，我哋就用烚嗰個方法。好，煲滾咗一撐水。咁嗱，我哋咧3樣嘢咧都會放落去嘅。不過咧，烚嗰個時間咧唔同嘅嚇。OK， 嗱，臘腸咧好快嘅啫 ，under 1分鐘啦，你當1分鐘啦嚇，咁就完㗎啦嚇 ，OK 㗎啦。但係臘肉咧，我就會烚佢5分鐘嘅。OK， 放條臘肉先，跟住臘腸、潤腸開始。睇實個鐘啊嚇！臘腸搞掂，哇！即刻走啊！潤腸都搞掂啦，即刻走，不要太耐。臘肉5分鐘 ，OK？ 好啦，咁啊喺個臘肉煮緊嗰陣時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咧將個臘腸切一切咯噃。咁咧個臘腸咧已經係凍咗啦，嗱，切開一半啦，跟住咧我哋就會又切開多一半。嗱，今次我呢個臘味飯咧。嗰啲臘腸咧，我又會將佢切粒嘅。當你烚咗啲臘腸之後咧，佢咧就易切好多噶啦，就唔會乾爭爭。而你煮完之後咧，嗰啲臘腸咧都唔會硬刮刮嘅，係好好多嘅。所以 OK， 臘肉搞掂，熄咗個火，跟住咧攞埋條臘肉出嚟，就係咁啦。喺張紙度，由佢攤攤先。咁我哋咧就繼續切呢一個潤腸啦。潤腸咧，我就覺得你要小心啲啦，因為咧佢容易爛嘅。你都切開一半 ，OK。跟住咧，我就唔切咁細啦，我會切大粒少少。嗱，我依個食法咧，未必個個人中意，但係我就覺得個飯咧最後係會好香嘅。好，如果你心急嘅話，好似我咁嘅咧，你可以咧沖一沖呢一個水，跟住等佢快啲凍啊嚇。我就咁做啦，真係。好，搞掂。我作佢先啦，好，然後咧，因為我想粒粒啊要，咁我就會將佢切開一半先，然後咧就咁切啦。咁你又會發現咧，哇！啲臘肉好切好多喎，係啊，淋晒㗎啦已經 ，juicy 晒啊即刻，好啦，咁嚟到呢一度咧，你個煲仔飯豉油咧就應該咧就煮好㗎啦。咁而家咧你就熄火，冚蓋，由佢喺度焗啦嚇 ，OK。跟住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洗米，然後咧都基本上煮得噶啦。好啦，咁今次咧我就用咗個鑄鐵鍋咧去做個煲仔飯啦，因為咧多啲人食咧，擺出去成個相咧又方便啲啦，一鍋過係嘛，非常之開心噶。咁我咧已經燒熱咗個鑄鐵鍋，我哋落少少油，跟住咧呢啲米咧我就已經洗乾、擎乾水啦。我而家做嘅嘢咧就係要炒一炒啲米啊。咁你咧就用呢一個中火咧去做呢件事啦。咁我哋炒一炒佢啦。有一樣嘢要提提大家嘅咧，就係你去炒呢一個米嘅時候咧，唔好不停咁樣喺度哇炒嚟炒去咁樣，因為咧你要俾少少時間咧，佢喺個鍋入邊咧煮嘅。其實咧你不停咁炒佢咧，佢即係離開緊嗰個鍋度嘅，因為你一撥起佢咁，佢就其實離開咗啊嘛。咁離開咗即係佢冇呢一個煮嘅時候咯，你明唔明白啊？因為好多時咧，你可能會睇到咧，就係酒樓嗰啲人咧，一落鑊咧就係咁嘭嘭嘭去炒。你唔好忘記佢嗰個爐咧叫做炮爐，
即係18支炮對住個鑊係咁射。你屋企係咪咁樣咧？我唔知，你屋企可能係咁樣，咁但係我諗大部分人嘅屋企都唔係咁樣啦嚇，OK？咁所以你唔好似人啲酒樓咁樣一落就哇，你以為自己大師傅啊咁樣，你俾嗰啲餸咧喺個鑊度煮一陣先，唔好係咁即係起勢就炒啊，知唔知啊 ？OK？好啦，咁我哋咧煮到嗰個米咧有少少珍珠白咯喎 ，OK？咁然後咧我哋就可以落呢一個雞湯啦，水落晒之後咧，我哋就攪勻佢。跟住咧，繼續用中火咧，就係煮一煮佢先咯噃。咁啊，你而家咧可以開始咧，就係計10分鐘啦。好啦，咁啊煮到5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揭開個蓋啦，跟住將個臘腸啊、臘肉啊嗰啲抌晒落去 ，OK？然後冚翻蓋，繼續去煲呢一個飯㗎。好啦，嚟到呢一度咧，有可能有人就會即刻喺個 comment 度問：喂！你點解唔講下嗰啲咁樣嘅水嘅份量啊、米嘅份量啊、雞湯嘅份量啊幾多啊？你唔講嘅咁樣。咁通常咧，我都會好有耐性咁樣答嘅。咁有啲人咧就同我講話：你做咩咁有耐性咁答啫？叫佢自己望下啦，盲嘅咩啫？咁樣喎 ，OK？嗱，呢個唔係我咁諗啊，有啲人咁樣話翻我啦嚇。點解你咁有耐性咧？咁樣嗱，呢個真嘅，因為其實咧。如果你咁樣問我嘅話咧，即係未睇過我啲片啦，即係你一個新嘅觀眾啦，咁 which is 我係非常之感恩你一個新嘅觀眾嚟嘅，咁啊所以每次有啲問題咧，我都盡量會答嘅。雖然咧個心入邊係猛嘅，但係我都會好耐心咁樣去答你哋嘅。OK， 多謝你先。好啦，咁我哋等一等個飯啦嚇。好啦，5分鐘咯噃，而家咧你要準備啲咩咧？準備一塊布啦，咁啊揭開個蓋啦，然後咧就快脆抌啲嘢落去啦嚇。OK， 好嚟咯噃，哇已經好開心啦，快落去啊你，落去啊，快落去啊，仲有粒啊。OK，very good， 冚，繼續煮，夠鐘，10分鐘咯噃，熄火，然後咧。我哋就有嗰個飯冚住蓋，俾佢喺度焗咧，起碼5至到7分鐘，有佢喺入邊。OK， 好啦，咁啊跟住我哋做咩咧？搞個醬油啦唄，經已搞好咗啦，望一望先。哇，哎喲，正啊，好靚仔嗱。然後咧，你係揾個咁樣嘅筲箕啦吓，咁啊，其實我啊覺得咧，如果你真係成日都做汁嘅話咧，買一個呢啲咁樣嘅cone 型啊，呢啲叫咩啊？錐形啊，係啦嘅隔渣嘢咧，即係筲箕咧就最好啦吓 OK， 好，揾個兜，然後咧我哋就倒啲嘢落去啦。呢啲當然唔要啦。呢個就係你嘅煲仔飯豉油，好正。好啦，所有嘢都搞掂啦，唯一一樣嘢要預備嘅咧就係碗筷。好老土啊！呢個踢。好啦，5分鐘之後。哇！成個咧你可以放上去個餐台上面，喺你啲賓客面前咧擺喺度。跟住你做啲咩咧？跟住咧你就做呢個動作。首先，哇！開嚟見人先，嗰啲香味咧就湧晒全間屋先嚇。OK， 好啦，然後咧你就喺佢哋面前咧揸住個煲，哇！咁然後咧就將嗰啲臘腸啊、潤腸啊、臘味啊，同啲飯咧一齊咁樣輕輕撈下。哇，好正 ，OK， 好啦，輕輕撈得噶啦，唔使抄底嘅 ，OK， 咁啊等佢哋自己再揾下，好啦，整到靚靚咁樣，跟住咧喺佢面前再落一少少蔥花，哇，然後最後同佢哋講句我有啲煲仔飯豉油啊，我自己整噶，試下睇下得唔得啊，咁樣，贏啊！好開心啊！食得，哇，好開心啊！成件事好，哎呀，嗱咁樣再兜下，試少少先，留翻俾屋企人。跟住，哇，呢個汁啲咁多得，冇咁多。唔知點解臘味飯係要用羹食先開心。唔客氣啦。點算？哇，好食！哇，太好味食啦！
perfect。不妨咧試下呢一個臘味飯啦，跟住咧做埋自己嘅煲仔飯豉油，我覺得咧 perfect 嘅呢一個 combination。仲有，如果你想知道，哇，係咪要搞好耐㗎咁樣？嗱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咧因為要拍嘢，所以咧搞呢度搞可能咧，我就用咗1個鐘頭，1個鐘頭喎。咁你唔使拍嘢㗎嘛，咁你跟住做咧，嗱，當你新手啦，我都覺得咧，你 within 1個鐘頭之內咧係可以搞得掂嘅，即係由0開始到食到為止喎。OK， 不妨試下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啊！好，繼續食埋呢一啖先，唔好食太多，俾人鬧啊！